Hello，又嚟英國狗翻新嘅系列啦。咁依間咧就係我第3個 project，你見到其實我已經完成咗㗎啦。但係我都想俾大家睇一睇完成咗之後點啦，同埋我今次咧又遇到啲咩伏位啦。首先可能帶大家去睇一個 room tour 先啦。入到嚟呢度咧，其實就係個廳嚟嘅。今日咧，我哋都有客人嚟住啊，係一個保險公司揾嘅家庭啦。可能因為水浸啊嗰樣嘢，咁佢要臨時俾個家庭住啦。通常就比較可能係幾個月啊，甚至連耐啲睇下佢整完間屋未啦。所以我趁依家就俾大家睇一睇間屋嘅完成嘅樣啦。門口側面咧就一間房嚟嘅。其實咧依度我哋咧，你會陣間會睇到咧，之前係點嘅樣，我點樣拆咗個牆啊，同埋打通佢啊。之前係個廚房嚟嘅，會細好多。依家你見到其實都可以擺到一個 double bed， 同埋有充足嘅儲物空間啦。係啦，咁咧依度咧就係嗰個浴室嘅位置。其實咧我做咗一個即係叫做比較慳錢嘅做法咧，我就冇拆晒啲磚嘅，我反而咧就係揾呢啲咁嘅牆板咧遮翻原先好核突嗰啲咁樣嘅磚咧，咁就會慳翻個成本。我諗我大概用咗只不過係1000磅啦，咁就換晒成個浴室嘅。好啦，嚟翻依邊咧就係嗰個嘅主人房嚟嘅。個主人房咧，依個 bungalow 嘅設計咧就比較長啊，咁所以其實咧又可以加多啲儲物嘅空間啦。假設如果係賣俾嗰啲 families 啊，或者租俾啲客人嘅話，咁佢有足夠嘅儲物空間嘅。好啦，咁依度咧就係當其時冇嘅，咁我間咗間房出嚟啦。當其時咧只不過係一個嘅玻璃屋嚟嘅，咁而家咧就係一個可以用嘅細房啦。到咧就係最重要嗰個位啦，就係我呢個加建部分啦。見到啦，我呢個加建嘅部分雖然咧其實唔係話好大，大概係5米乘3米左右嘅。我就將個廚房啦，本身好細，即係我哋一入嚟門口嗰個廚房咧，搬咗過嚟做咗一個 wrap around 嘅 kitchen 啦。今次我諗我最大嘅教訓啦，或者係最大嘅伏位咧，反而唔係個 main contractor， 係可能係一個香港過嚟嘅電工啊。我諗我會下一個 episode 就講一講，其實一個團隊嘅溝通啊、默契啊，各樣嘢都好重要嘅。事不宜遲啦，我就會加插埋咧，由我哋 day one 拆牆啊，到最嬲尾中間完成嘅所有嘅過程。俾大家睇下真實一個開發商咧，一個小型嘅 developer 啦，喺英國到底會遇到啲咩問題啊？包括我哋呢個加建咧，當其時咧又無情罷事又要俾多4000磅，係點解咧？我即刻去片啦。今日係 day 3啦，嚟到我哋呢個 project， 其實就 building control 嘅人都會睇下嗰個foundation 啦。由原先嘅900 mil 而家刮咗個窿係大概1.9米嘅。會睇下冇問題，我哋可以繼續整個 foundation 啦。今個禮拜天氣都應該唔會話好差，落雨，所以希望趁住冇落雨嘅時候，盡快整咗個 foundation 先。好得意啊！對面都整緊個 garden work， 所以條街好多嗰啲tips 啊，抌垃圾嗰啲。我哋呢個 extension 大概係3乘5 meter 啦。係啦，將會成為我哋嘅新嘅 open living kitchen 嘅。入面都可以睇睇啦。入面嘅改動唔算太大，對比我哋之前做嘅 project。主要咧就將個 kitchen rip out。係啦，個 kitchen 會變咗做嗰個新嘅房間，就係呢一間。呢度咧個牆都會打通佢嘅，上面係一個chimney 嚟嘅，所以我哋都會成個 chimney 搬走咗佢。唯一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度有個電嘅 meter 啦，你見到要移走佢咧就稍為有啲難度，因為我哋揾咗個 energy provider 咧，
其實我哋條電纜係駁住隔離屋嘅喺個地底裏面，咁所以又要同隔離屋攞咗個 consent 同埋比較貴啦。咁可能我哋睇下可唔可以稍為移一移啦。咁新嘅牆咧就會到依邊啦，因為依間房都比較大，見到啊，差唔多係11個平方米嘅，係啦，11 meter square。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嗰間房可以稍為讓，即係攞翻多啲位騰翻出嚟。其他依一間房都冇乜大改動啦，就主要係之前呢度有一紮衣櫃，呢度嘅衣櫃我哋而家拎走晒佢啦。咁你見到間房最而家其實就係拆緊牆紙啦，拆緊牆紙，希望唔使話要重新撚灰，稍為修補咁樣就可以轉翻做間正常嘅房咯。咁啊，天花呢度全部一啲好舊 80s 嘅 wallpaper， 咁我哋都會拎走佢噶啦。啊，油翻白油算啦。loft 就唔想去睇啦。其實本身有諗過做個 loft conversion 嘅，不過計個成本咁，其實我哋而家就主要係做地下嗰一層啦。依度咧就將會係一間細房嚟嘅，係擺到張 double bed 嘅。咁啊，通往出面咧就會係新嘅 extension， 咁預計就係聖誕之前會完工啦。臨走之前講埋呢個花園啦。咁個花園我哋之前其實好多樹嘅，咁都請咗人清理咗啦。咁個價錢都唔算俾我幾 reasonable 嘅，500幾磅咁，前後花園啲樹都斬走晒，佢處理咗佢，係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將會起個新 extension 啦。不過起之前，而家就今朝早約咗 building control， 佢仲未嚟嘅。咁啊有個問題就係咧，其實原先我哋都察覺噶啦，原先嗰個 conservatory 咧，其實嗰個側面已經有裂痕噶啦。咁我哋嗰陣時都懷疑嗰啲 soil 係唔夠實嘅。咁你而家見到好明顯咧，嗰邊咧遠處嗰邊咧係嗰啲 tray 咧就冇問題嘅，可以已經夠深度可以起到嗰個 extension 啦。依邊咧嗰啲泥土已經見到好多水啊，唔夠力咧。我哋要等個 building control 嚟睇下係有咩嘅建議啦。係咪？Take a video. Week 2啦，而家咧見到我哋個 handyman 拆晒啲 wallpaper 啦，已經。咁呢度咧仲等緊拆埋個 chimney 啦，將間房整大啲。唯一最大嘅問題就係呢個 meter， 我哋最尾商議過都會留翻，唔會喐啦。因為如果要改動咧，就基本上要出面轉晒地咁樣，要通知埋鄰居，咁幾大工程嘅。咁所以冇辦法啦，會比較壓咗少少位。係啦，咁依個狀態咧，基本上拆晒牆紙，我哋有啲地方就可以就唔需要重新 replastering 嘅，減卻成本。如果個 condition 唔係太差嘅話，就好似依間房啦。以最低嘅成本，希望將佢呢個盡快完工啦。大概係聖誕節嗰時。地板咧就冇乜問題，都幾 level，又冇咩損位啊，需要 self leveling。咁所以最主要係牆身啦，同埋你見到好多管啊、電啊，我哋要移位啦，咁嗰啲比較costly 啲。咁個 extension 個進度都唔錯㗎，咁可以喺度睇下。咁我哋做咗個 pilage 啦，咁而家個 foundation 就可以話好穩固，可以繼續 build up 個 extension 啦。咁遲咗幾日啦，其實都唔係好大影響嘅，即係最緊要個天氣，希望呢啲室外嘅工程可以喺未落雨啊或者天氣差之前完成啦。
再大家過嚟睇下啦，個 bathroom 咧，我哋都仲未喐住嘅，最撈尾啦，因為基本上就唔需要重新改動嘅話咧，就係主要係 cosmetic 為主。呢度啲磚我哋都唔會拆噶啦，就咁喺上面再冚翻個 panel。我都未決定到底係用 panel 啊，或者可能用一啲微水泥啦 micro cement 就睇下邊個方法又可以保持個美觀啊，同埋個成本咯。咁呢度就會通去新嘅 extension 啦，而家都係鎖住個門啦，安全理由。最細間房啦，呢個就係咁，基本上就可以勉強擺到張單人床啦，同埋一個storage 咁嘅。咁我哋如果再過多2-3個星期會比較多嘢睇啦，咁嗰個 extension 個殼就起好啦，咁之後電工啊、plumber 啊嗰啲 first fix 就入場啦。見到依度咧煙霧瀰漫，我哋而家準備 remove 個 chimney， 咁將埲牆推入去隔離嗰間房，咁所以咧依間房原先廚房咧就將會變咗為一個 bedroom， 不過咧依個 bedroom 咧就會相對較大啲，有2個窗嘅，我都會封咗一個窗佢啦，就唔需要咁多窗啦做個睡房。預期就裏面我哋而家盡快就拆晒啲嘢啊，各樣嘢。咁將會進行 first fix 啦，因為嗰個 extension 都差唔多準備好㗎啦。咁electrician 下個禮拜中或者咩嘅時，或者下個禮拜尾啦，都會過嚟整 first fix 㗎啦。同埋咧都有嘢要留意下嘅，呢度我哋其實都有諗過 keep 翻個窗嘅，但係咧好多時個 building control， 尤其是我之前個 project 咧，佢都會擔心個逃火嗰個問題，咁所以可能佢最後尾嚟到話，呢度需要 fire escape window， 咁我都要 budget 定換咗呢啲窗佢啦。咁視乎個窗嘅大細啦，幾百磅到接近1000啦，咁呢啲都係額外嘅 cost。出嚟啦，呢個就係我哋新嘅 extension 啦。呢個 size 咧都係 under permitted development 嘅。咁其實我哋都做咗呢個 full planning， 不過就覺得如果係用我做嚟做生意就唔需要咁大嘅 expansion 啦。咁我哋問咗個 architect， 最高嘅高度係2.4米，咁最嬲尾咧裡面嗰個 ceiling 大概係2.2米左右啦，就比原先賓嘅樓嘅 ceiling 低啲嘅，不過其實都算 OK 嘅啦。咁你見到我哋將個窗咧封住咧，暫時因為個安全原因啦。你見到本身個窗係好大嘅，而家因為嗰間房咧就都係睡房嚟嘅，個窗就雖然係細啲咁，但係如果你係睡房都 OK 啦，啲光線可能少咗啲咁樣。見到隔離屋都做咗個 dormer 嘅，咁但係依家我哋就唔考慮做 dormer 啦，只係一個 extension。帶大家入嚟睇下呢個 extension 啦。呢度將會就係個食飯嘅位置啦，同埋嗰個 kitchen 嘅位置啦。唔係話好大啦，不過比較實用，都夠我哋嘅客戶用噶啦。咁呢度會有個窗啦。咁呢個 patio door 咧，我哋都盡量為咗節省成本咧，我就會提供個 patio door， 可能就會喺市面上揾啲二手嘅，咁就揾我個 handyman 去裝啦。咁相對比個 main contractor 去 fit and supply 咧，咁就平，可能大概30% 左右。咁見到呢個出面嗰個 shed 啦，因為咧佢嗰個roof 都有石棉嘅，咁我哋都考慮過，因為你要移除石棉都係有額外嘅 cost 啦，咁所以我哋而家 keep 翻啦。花園其實之前都見到有棵好大嘅樹，差唔多好似依棵
高嘅，4-5米高，我哋都拆咗啦。咁所以依家依度最嬲尾就係 clear， 將嗰啲雜草整一整佢，咁都已經 OK 噶啦。因為你投資咧就唔需要搞到個花園咁靚嘅。我好期待啦！咁依度整應該下個禮拜啦，嗰個 flat roof 同埋嗰個嘅 lantern window 都會嚟到啦。咁我哋個 roof 上面咧有一個2米乘1.5米嘅天窗嘅，係啦，咁會多啲自然光啦。考慮到就唔需要日頭都開住燈咁樣。係啦，到時有最新嘅 update 再俾大家睇下。Hello， 咁今個星期最新嘅 update 啦，終於拆咗埲牆啦。不過唯一一個位咧，我哋就冇打爛埲牆咧，就係依個 meter， 因為都查過咧，如果要移個位出去，可能擺入口咧都幾大功夫，因為條電纜咧駁住鄰居，咁要翹起晒又成，咁所以依度咧我哋就留翻啦。咁可能會整個 built-in 嘅 walk-in wardrobe 遮一遮佢啦。咁但係見到咧，你打通咗之後，起碼而家咧原先呢個廳同埋個廚房咧，我哋將會間咗成2間相約嘅瞓覺嘅 bedroom。咁相信咁樣咧，即係會舒服啲啦，住得。咁依埲牆咧，我哋都會打穿佢嘅，主要咧就會行出去新嗰個 extension 嗰度。係第7個星期啦，咁見到裡面咧，我哋有個 steel work 啦，支撐住嗰個 structure 啦。咁而家依個原先個 kitchen 就整翻大啲啦，間房其實除咗依度係比較惡少少，咁其實四四正正啦，封咗個窗啦。咁近排因為都係 winter， 啲天氣唔係幾好咧，咁上面之前個 roof 修補咧都延誤咗少少，咁所以記得買屋如果係要去翻新搞 project， 冬天咧你預咗有一個就係 contingency 喺度啦。咁裡面就其實落雨都冇乜大影響嘅，咁但係我哋可以去翻嗰個新 extension。咁係啦，你見到其實依度咧嗰個 bathroom 我哋拆晒噶啦。咁我都睇下係用咩最簡單直接嘅方法 renovate 呢個咁嘅 bathroom 啦，係啦，係咪需要拆晒啲磚剩或者係一個化妝咁樣？咁我要再去計下數咯。依邊咧通去新 extension 嗰埲牆都拆咗啦，咁你見到而家咁樣空曠好多，咁要等到個 extension 啦，陣間稍有時間出去睇下啦。咁個電工希望咧，佢哋搞晒啲基本嘢咧，就可以入嚟做 first fix 啦。係啦，好期待啦！呢個快啲完成啦，希望 before Christmas。另外一個 delay 嘅原因咧，就係咧，你見到搭呢個 scaffold 咧，呢個 builder 揾之前嗰啲 supplier 咧，都令到佢哋失望啦，又揾咗另外一家，所以其實好多嘅 moving part 嘅做 project 唔係話夾開夾熟咧，佢都可以突然之間唔見咗，又要重新搞過。係啊，個 extension 就你見到個殼就喺度啦，就剩翻嗰個天窗同埋個屋頂啦。咁希望要查下天氣預報啦，呢個禮拜天氣 O 唔 OK？ 天氣 OK 咁，其實都唔係話好耐時間嘅啫。我搭咗呢個 scaffolding 之後，前面啦，其實我哋因為拆咗嗰個成個 chimney 啦，咁所以嗰個上面嗰個瓦仔嗰度都要補翻嘅。又係因為天雨關係啦，同埋個 scaffold 未即時送到咧，咁所以而家修補補啦，仲未整好晒嘅。見到係啦，依度咧，我叫佢哋咧拆埋呢個咁樣嘅牆啦，咁可以多啲車泊入嚟，因為隔離就係學校咧。如果啲車成日泊出面都阻住啲小朋友或者安全問題，咁你其實拆咗依度可以泊多2-3部車冇問題咁個成本又唔係話好高，所以覺得整埋佢咯。
大致上係咁多啦。咁再有咩 update 係啦？仲有個窗嘅問題啦，記得做 project 咧，嗰個 building control 個 BCO officer 咧，佢哋都會睇，譬如啲窗有冇逃生啊，或者防火啊各樣。視乎你係做 HMO 啊，或者做啲更複雜。但係逃生窗咧，呢個通常都會要考慮啦。咁你見到呢個係根本上密封嘅，咁啊可能又要去計下數，換個新嘅窗大概幾多錢啦。雖然睇落去好似仲用得，但係有時就有啲嘢係因為個安全問題，就唔係話浪費。咁我哋都盡量以用得到嘅嘢繼續用嘅，或者 upcycle 可以買啲 second hand 嘅嘢，再做個 project 就可以減低個成本啦。今日星期一啦，好好天，咁啊希望我哋快快手手整翻個 roof 啊，同埋個天窗啊，咁我就可以搞裏面啦 internal 啦。通常做到呢個 stage 就比較興奮啲啊，因為可以諗下到底點裝修啊，或者嗰個 layout 點樣擺係最好啊。你見到執完其實已經覺得哇，依間差唔多係60幾年嘅屋啦。我哋點樣可以將佢改頭換面啊？即係比較現代化同埋比較用翻啊，因為空咗好多年啦依間屋。咁我提一提大家，其實如果你空置咗嘅屋咧，超過2年以上咧，你如果嗰個 builder 係有 VAT 註冊，都可以減免嘅，即係可以減到由20% 到5%。詳情咁你要問翻你哋嘅 accountant 啊，因為 property tax 都係好複雜㗎。係啦，咁所以咧依個 builder 因為我揾到呢個屋嘅證據係即係超過空置咗咁耐啦，咁所以我哋就唔需要俾嗰個額外嘅 VAT 啦。咁對於我哋個 project 肯定會有好大 budget 上嘅影響嘅。個窗我仲喺度揾緊嘅，其實我想揾啲係唔係話訂做㗎啦？會唔會有啲人好多時裝修完又唔中意又掉咗出嚟？咁當然要合乎嗰個building regulation 啦。咁所以要揾一個 match 呢個又唔係咁容易嘅，但係你話買個現成新嘅咧，咁一定又係貴啲嘅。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要計咯，即係做呢啲屋，你唔想話超支啊，或者各樣嘢又做到我哋嘅要求，因為始終唔係自住咧，大家嘅 expectation 一定唔會話好似自住咁樣我要完美啊，我要最好啊，咁肯定係要有 profit 行先㗎啦。咁你見到啊而家佢哋喺出面趁住天氣好咧，就做出面嘅 job。咁之前講嗰個屋頂嗰啲有幾個瓦仔都唔得咧，咁我都要睇下佢哋今個禮拜係咪整埋啦。呢排都有少少落雨啦，但係唔係話好差嘅。你見到今日出晒太陽。咁今日星期五啦，工人做晒㗎啦。你見到呢個 flat roof 咁我個窗就下禮拜到啦，仲有少少瓦仔啦，見到但係我都好 impress 佢嘅效率啦，咁凍，今日朝頭早0度都可以做得咁快。OK， very good。咁望翻個花園啦，都係要執一執噶啦。係啦，咁而家我哋有個電工幫我哋做緊 first fix， 週末咧就會有gas engineer 做 boiler 啊，做嗰啲radiator 啊等等各樣嘢，仲會幫我裝翻個新嘅 bathroom。咁裡面就其實已經開工噶啦，下星期。咁廚房咧都要度 size 啦，會唔會睇下有誤差？咁希望爭取就係 Christmas 之前咧就送到。咁因為我買嗰啲 kitchen 咧就已經冚好噶啦，唔係嗰啲好似 IKEA 咁嘅 flat pack 裝就會相對快好多，時間就係金錢啊嘛。咁所以我哋好啦，我覺得Christmas 之前完工都幾大信心嘅，睇下可唔可以1月份啦就下一個 project 啦。咁因為我都要考慮呢個 project 盡快 refinance repay 我嘅 investor， 咁我再開始下一個 project。咁因為 cash flow 呢啲係最緊要啦。通常一開始呢啲 project 就好似啲錢就倒水咁樣噶啦。咁所以一個接住一個啦，都唔急得太多。尤其是有時有天氣呢啲不可控制嘅因素。好靚啊！我覺得佢嘅速度啊、個 quality 啊、價錢啊，呢個 builder 我而家用得都幾滿意嘅。
因為有時都要試啊。之前可能頭一兩次 OK 啦，第二次咧有時咧又唔得，咁所以睇下下一個 project 佢可唔可以同樣咁快手啦。不過佢因為喺行業都做咗好耐，同埋佢個報價個 report 同人哋嗰啲啊好 details， 基本上20幾頁啊，係所有嘅 items 都會 list out 出嚟，咁其實就好均真，唔會好似平時大家對住嗰啲 builder 咁樣咧，一同佢講咧又話其實我冇講㗎價錢，即係好蠱惑嘅。咁我做生意同呢啲蠱惑嘅人咧，咁你就要小心好多。咁今次翻新到底用咗幾多錢呢？其實最容易低估嘅唔係廚房同浴室，而係各種雜費。其實未開工之前已經開始使錢㗎啦。首先 building control 係850磅，structural engineer 係600磅，律師費接近2000磅，單係租 skip 都大約係586磅 ，scaffolding 大約係1145磅。拆舊嘅 conservatory 大約係1458磅，拆個 chimney breast 大約係1600磅，拆牆打通大約550磅。之後就係到地基同排水 ，drainage run 大約係623磅，新嘅 manhole 大約係745磅。最大嘅伏位係 piling， 因為 building control 要求做 piling foundation。好多新手根本唔會預算到呢筆錢，咁再加埋真正起個 extension 呢，外牆就大約係6613磅，新嘅 stud wall 呢大約係1343磅 ，RSJ 大約係415磅，仲有開牆嗰個位呢大約係698磅，屋頂方面呢 roof structure 大約係1474磅。Fiberglass flat roof 大約係3223磅 ，roof window 咧就係2887磅。到裝修成本啦，之後見到大家電力工程係4900磅，水喉工程係4600磅，廚房大約係3000磅，浴室超過大約係2000磅，批灰2000磅。窗換咗2個1450磅，所以你見到一間屋好靚，但背後好多錢咧都用咗喺地基啊、排水啊、拆除啊、屋頂啊同結構嘅。Builder 呢個 quote 總數係4593，咁再加 additional 咧20952，total 係66887。如果你想睇更多英國物業同開發真實成本踩過嘅坑咧，同埋稅務規劃啦、投資回報咧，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